Hello，大家好。之前出過一系列嘅片，同大家講點樣用 MetaQuest Interaction SDK 同埋 Unity 去做一啲喺 MetaQuest 3上邊可以 offline 去 run 嘅 VR 遊戲。然之後我哋就將佢用 OpenXR plugin 去變咗做一個 cross platform，可以喺 HTC Vive 同埋 MetaQuest 都可以行到嘅 PC VR 遊戲。今日我哋就 start 一個新嘅系列，我會用最新 Unity 6出嘅 Unity XR Interaction Toolkit 去做一系列嘅 VR 遊戲。咁呢啲 VR 遊戲都係 cross platform 嘅。今次 Unity 令到我哋好容易就整到 VR 嘅遊戲啦。跟住睇下啦。你第一次用呢，我哋就要裝一個叫做 Unity 嘅 program 啦。咁你去撳 unity.com， 跟住就可以 download。撳 download。如果你好似我咁走咗去 unity.cn/release 咧，就代表你同我一樣係喺香港、澳門或者中國大陸。咁你就會被 redirect 到去中國嘅 Unity Hub 啦，又或者係叫做團結引擎啦。如果你喺呢一度下載嘅 Unity Hub 咧，你係裝唔到 Unity 6同埋新版本嘅 Unity 5嘅。咁點解決呢？我哋首先呢，就要裝我哋嗰個 VPN 啦，然後駁去任何一個唔係頭先講嗰幾個地區嘅國家啦，譬如加拿大啦，跟住 connect 咗佢。好 connect 咗之後呢，咁我哋就走翻去個 browser 度啦，去翻 unity.com， 今次我哋撳 download。今次留意呢，佢已經去翻 unity.com.release 啦，代表我哋今次 download 嘅 software 就係國際版本。你亦都可以用呢個 Unity Hub 去裝到 Unity 6最新版本嘅。咁我哋首先 download 咗國際版嘅 Unity Hub 先，撳呢個掣就會 download 噶啦。咁如果你 download 咗呢，你就可以 disconnect 個 VPN 噶啦，因為個 VPN 只需要係用嚟 download 個 Unity Hub 就得噶啦。之後呢，你再裝 Unity 6就唔需要用到個 VPN 噶。咁我哋可以熄咗個 VPN 啦。跟住我哋下一步呢，就開我哋嗰個 Unity Hub 嘅 program 啦。咁你第一次開呢，就應該冇 project 啦。咁你第一樣嘢要裝嘅呢，就係 Unity Editor 啦。咁你要去嗰個 install 個掣嗰度撳一撳佢，就會去到呢個畫面俾你裝 Unity Editor。由於我之前已經裝咗啦，咁我裝咗 Unity 6啦，同埋舊版本嘅 Unity 5啦。咁佢用2002點乜乜乜咁樣去命名嘅呢個舊版本。咁我哋如果要裝新嘅版本 Unity 6呢，假設你係第一次用呢，你就要去上邊嗰度撳嗰個叫 Install Editor 嗰個掣啦。撳咗佢之後呢，就會去到呢一個畫面啦。你就可以揀裝咩 version 啦。咁我哋就可以裝 Unity 6啦，同埋舊版本嘅 Unity 5啦咁樣嘅。咁我哋今次會裝 Unity 6啦，喺嗰度撳 Install。咁 Unity 裝嘅時候會裝啲 module 嘅。咁我哋呢，為咗要測試同埋 develop MetaQuest 3呢，我哋就要撳一撳 Android Build Support 啦。如果你係用 PC VR， 你就要裝嗰個 Windows Build Support IL2CPP 呢個啦。咁同埋，就算你用 MetaQuest 3都好啦，你測試嘅時候都要用到 Windows 版本嘅呢個 module 嘅，所以兩個都要裝嘅。其他嘅文字版本就未必要裝啦。同埋 documentation 你都未必需要裝嘅，因為你可以 online search 嘅，你就唔使壓晒個 hard disk 啲位去裝嗰啲 offline 嘅 documentation 啦。好，咁我哋揀好晒一切嘅嘢之後呢，就可以撳個 continue 掣去裝啦。咁跟住就安裝啦。由於我之前已經裝咗啦，所以就 skip 咗呢個部分。咁我哋呢就會去開我哋嘅 project 啦，撳 new project。然後呢，我哋就揀我哋用咩 template 去開個 project。我哋揀 VR， 因為我哋會做 VR development， 揀 VR Core 呢個。然後你可以睇下佢究竟裝啲咩嘅啦。VR Core 呢個 template， 你就會見到佢有好多 package 會裝，其中最重要呢就係 XR Plugin Management 啦。我會控制其他嘅 XR Interaction Toolkit 啊，或者 MetaQuest Toolkit 嘅。然後咧，你要將呢一個叫 XR Interaction Toolkit com.unity.xr.interaction.toolkit 呢個係裝晒所有嘅 script 啊 setting 俾我哋做到 virtual reality 嘅。
呢個就係Unity 自身製作嘅 Virtual Reality 嘅 package。跟住我哋就可以裝啦。我哋就改咗個 project 名啦，叫做呢個名啦。然後我哋就裝啦。咁由於我已經開過呢個 project，所以就有 error 啦。你哋可以去 create 個 project， 撳個 create project 嘅掣就會 create 噶啦。開咗個 Unity Editor 啦，咁大家見到好多個畫面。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嘅啦，你就需要知道啦，呢個叫 scene 嘅畫面，即係俾你去喐嗰啲 object 嘅，俾你去搬呢啲嘢砌好嘅畫面用嘅。另外一個叫 game 嘅畫面咧，就係當你 run 去 debug 嘅時候咧，你就會 simulate 到個 MetaQuest 3上邊嘅所睇到嘅嘢嘅。咁等你可以 online debug。然後呢一個咧就叫 hierarchy 畫面，你就可以睇到所有啲 object 啊，將佢啲 setting 喺呢一邊咧就會睇到噶啦。個 inspector 畫面就會見到啲 setting。下邊咧就係你 project 裏邊啲 file 啦。asset 咧就係嗰啲為咗你個 project 而特別去裝嘅 software 啦。package 咧就係一啲公用嘅 package。咁你 install 咗落你個 project 咧，佢就會出現喺呢一度噶。咁 package 咧通常係冇得改嘅，係 read only 嘅。而 asset 咧你就可以改啦，自己改裏邊啲 setting 啊，或者 delete 咗啲 file 都得嘅，或者可以加啲新 file。好，簡單講完之後咧，我哋其實就已經可以 run 噶啦，因為今次個 Unity 個 XR Interaction SDK 做得好好嘅，佢基本上已經一裝個 template 已經可以 support 大部分嘅頭戴式裝置型，亦都唔使你做特別 setting。咁我哋依家就撳呢個 play 去做測試啦。好，依家去 MetaQuest 個畫面先，着翻個 link 啟動。好，我依家見到我個 link 嘅 console 啦，呢個就係個 link 啦。撳呢個掣可以 disable 個 link 嘅，然後撳呢個掣咧就可以開 desktop， 即係我個電腦嘅畫面，我開 monitor one。呢個就係我電腦嘅畫面啦。咁啊，呢個太近可以拉翻遠少少啊。咁我哋又可以試下去撳個 play 掣，開始測試啦。依家開咗啦個畫面啊，大家睇到啦。咁我可以行得走得嘅，呢個就係我個 controller。當你將個 controller 面向個鏡頭咧，面向你自己，你就會見到佢有好多提示，話撳咩掣可以做啲乜嘅。包括撳呢一個掣可以 grab 嘢啦，即係揸住啲嘢啦。譬如我揸住呢支槍啦，指住佢，跟住撳呢個 grab 掣，佢就會遙控咁飛過嚟嘅。然後咧，我就可以撳個 blink 前面嗰個 trigger， 即係 blink 掣咧，就會開槍啊，開俾大家睇。咁開槍就噴啲花嘅，噴一次就冇噶啦。咁你一放手咧，佢就會跌鬼咗落地下嘅，你又可以執翻佢嘅。然後左邊呢個掣咧，佢就係愛嚟行嘅。你睇愛嚟行嘅，向前行，向後行。咁由於佢為咗減低個 motion sickness 咧，佢會將個畫面縮細嘅，俾一個 tunnel vision 俾你，等你唔會見得太多周圍嘅嘢，令到你頭暈。咁呢個設計都好好嘅。你可以熄咗呢個設計，或者可以着咗個設計，喺我哋個 hierarchy 嗰度撳嗰啲 setting 就得啦。跟住咧，佢仲有一個行嘅方法咧，就叫 teleport， 將個 joystick 拱前，你就見到呢度有一個點嘅。咁因為佢成個地氈都整咗 teleport area， 你又可以飛去任何一度，譬如飛去後邊少少，咁你就飛咗嚟呢度，飛翻去嗰邊，你就去咗呢邊啦。好，然後呢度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一個 teleport anchor。咁你拱右手邊個 joystick 咧，拱到最前咧，指去嗰度咧，你見到嗰度會飛咗上嚟，就係嗰個 teleport anchor， 係一個 hotspot 俾你直情飛去嗰個位，然後攞咗嗰個位嘅 position 同埋個方向嘅。咁呢個就叫 teleport anchor。然後前邊咧係有一個片喺度播緊嘅，你可以撳個 trigger 咧，改變佢播緊嗰個情況啦，倒帶啦，或者 forward 去另外一度啦。咁呢度播緊條片嘅。咁仲有啲咩可以玩呢？咁我哋試下行去前邊呢度先。咁呢度咧有個嘢，你可以 grab 佢嘅，夾住呢個 grab 掣，又可以 grab 佢啦。咁佢跌咗落地下咧，你又可以 remove grab 佢，叫花 grab。咁行到埋去 grab 咧就叫 near grab 啦。
我將佢擺翻上去先。好，然後行到埋 grab 佢就呢一 grab 啦。咁我咧又花 grab 呢個立方體先，然後行到埋 grab 佢就呢一 grab 啦。呢個就呢一 grab 就淨黐到埋去 grab。呢個就花 grab 呢一 grab 咁樣。然後呢度咧又可以花 grab 佢啦，就可以將佢轉向，因為佢 fix 死咗佢個 axis， 我哋拎唔到佢出嚟。有啲咩可以玩？上面有個波嘅，我哋可以花 grab 佢，將個波擺落嚟呢度，或者將佢碌。我有 velocity 嘅，可以 track 到個 velocity 就飛咗喺後邊。仲有咩玩咧？去後邊呢度啦，呢度就有一個 canvas 嘅 menu 啦，咁咧撳佢啦，佢會介紹點樣用個 demo 啦，同埋嗰個 structure 係點嘅啦，嗰個 asset。呢個就係個 asset 個 structure 啦。咁由呢一度咧，又可以撳唔同嘅嘢啦。行前少少先，咁可以有個 slider 啦，俾你用個 trigger 嚟到校啦。呢度有個 text button 啦，可以撳掣啦。呢度有個 option 啦，俾你揀 ABC 啦。呢度有個 toggle 啦，俾你開閂啦，開閂咁啦。咁又包括晒所有嘅 interaction 啦。咁呢一個 demo 線除咗用 controller 咧，你仲可以擺低個 controller，淨係用手嘅。咁你將個 controller 拍兩下，擺低佢，就會可以用手嚟到做 controller。咁你可以 remove 去 grab 啲嘢嘅。咁你就將個手指公同食指合埋，就可以當撳掣咁 remove grab 啲嘢嘅。譬如我頭先嗰支槍喺呢度啦。grab 翻支槍上嚟啦，都得嘅。你就要知道用咩手勢去撳掣啦。撳呢個 trigger 撳唔到啊！依家咁呢啲 menu 你都可以用咁嘅方法，手指咁樣撳佢嘅。呢隻係好似真嘅手嚟嘅，唔係個 controller 扮嘅手嚟嘅。啲 value sliding bar 都可以校噶 ，toggle 又可以校啊。用隻手嚟 track 做呢啲嘢啦，可以轉個波啊，用隻手嚟到 remove 個掉個波落嚟啊 ，remove 去搞呢個轉盤啊 ，remove 去喐個碌棍啊，碌棍去打嗰啲嘢啊。條片嚟到呢度就完啦，下一集我哋會講點樣做一個簡單嘅密室逃脫嘅遊戲嘅。多謝各位收睇。拜拜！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請你訂閱、按讚、撳下個鐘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